揸 Taycan 入橫街窄巷，成日都驚刮花車頭泵把同後視鏡，淨係得倒車影像睇唔清四周盲區，入窄少少嘅停車位就要落車望幾次。Taycan 車身闊成1.98米，如果淨係得倒車影像，四周圍嘅盲區好容易睇唔到。舊屋苑車位又細又逼，老城區路窄車多，有啲停車場車位好逼夾，轉彎、掉頭、過巷，成日都要落車望，又麻煩又易出事。特別係夜晚落雨，視線差，泊車風險仲大，一唔小心就刮花輪毂、刮花車身。保時捷車室修復、輪毂修復都唔平，次刮親都肉赤。當初買車冇選配360全景影像，而家用車都係要將就。今日呢部香港 Taycan 過嚟我哋捷運行升級360全景影像，全程無損安裝，唔破壞原車線路，前後左右4個高清攝像頭，原位隱藏式安裝。裝完後用保時捷專用電腦編程匹配，車機原生界面顯示同原廠選配一模一樣。睇下效果，全車360俯瞰視野，車輪軌跡線清晰，窄巷穿行、入庫、靠邊停車，周圍石墩異物都睇得清清楚楚。新手老司機泊車都輕輕鬆鬆，徹底解決盲區焦慮。